那你还是回家去吧，不要过来。係咪換人？係咪換人？換人。換咗先啦，開條香換咩好嘛？好夠。我的朋友上完呢個 APL 之後，要去揾佢嘅鬧請人啊！我嘅好朋友本身上完 APL 就係接受工嘅，佢臨時改變主意唔理啊！佢嘅受就係 free 啊！你睇下。雖然都唔係好時間，因為我都唔係出得太夜咁啊。呢個風霜明天。配合好正啊！呢啲冇嘅嘢。講嘢，做手講嘢，兜底嚟到。呢個係冇食嘢。比較特別，好諗法。換人咧，如果你換3個，我知啊，我知。好煩啊！咁咪好傻啊！啱啱嗰啲係我哋希望嘅比賽。10分人10。分人。23與24。我唔食嘢喎，我諗住
住犯規喎，因為我還沒還不是很聽日先啦，你食完 APL 翻屋企啦，聽日反正橫掂聽日都見到，費事走嚟走去，我諗住翻屋企。大概你如果收11點，但係我1點前我要翻屋企咯。加把刷數據。有換人。好，有換人。哇！我想問23號幾多次犯規啊兩次。你有個呢個紅磡市政大樓，咁你翻學影咗。有換人。嚟啊！係啊。好，入得入得。應該11點半可以做到俾你嘅應該。但係如果你驚我遲啲到就得，冇所謂。但係我唔會真係留得太耐咯。出嚟嗰陣帶個火機俾我唔該。哇！咁有火啊！哇！最近咁有火咯，係咪話？我好少有見 high post 升到上負嘅，頂冇 high post，定係俾人頂嘅上。前面，前面。13、12、11。